今日遊覽一個西安城牆，又似燈城啊！我哋去燈城樓。The Jialuo Road names on the north side below the city wall. There, Xi'an Incident Memorial and Old Market Cultural Program. 永寧門，以前呢度入邊先係城區，入邊先係城區啊！一城要先要通過呢度門永寧門啊，閂咗大閘之後，有啲話嗰啲門個口度咧，你炸彈先炸得穿啊！我哋而家燈城樓啊！我哋而家登上城牆啊！我嘅左手邊先為之係城區嚟嘅，嗰邊出咗就城外㗎啦。嗰邊應該係鐘樓。護城河嗰邊咧就係城外嚟嘅，北京都有嘅，北京有啦，西安有啦，係呢啲比較即係古都先有呢啲咁嘅護城河。呢隻叫做葫蘆雞啊，嗰隻大豬手，呢個叫西安嘅釘麵啊，試下睇，粒地帶咁粗。